咁今日咧就拍呢個萬眾期待嘅 Gmarket 大敗家啦。咁今次喺 Gmarket 咧就唔淨止買咗啲 skincare 同埋一啲 makeup 嘅嘢，仲買咗一啲其他臨審嘢嘅。咁我就好期待去同大家分享，因為我自己都未用過啲產品，我就想 show 咗俾大家睇先，跟住 and then 我先至慢慢用嘅。咁不如而家開始啦！今次咧我就由 makeup 嘅產品講起先。咁嗱大家都成日叫我介紹呢個 CC cream 啦，咁我就一路都未買，因為咧我見到市面上嗰啲咧好多擠出嚟都係白晒，我有啲驚。咁咧我就喺 Gmarket 買咗呢個 Hera 嘅 CC cream 嘅，咁有35度防曬，咁有 PA++ 啦，咁我個 number 就02，咁佢好似得2隻色揀嘅啫，咁我就揀咗一個深色少少嘅，咁希望啱用啦。我自己就未用啦，咁用完就再同大家分享啦。但係我係好 excited 去用呢個產品嘅，因為我想睇下係咪真係咁好用。跟住咧，我就喺 Gmarket 見到呢個喺度減緊價啦，就係一個 Miss Perry 嘅產品。咁我係好中意呢個女仔嘅，因為有啲似貓貓，咁我覺得又係一個 best representation of me 啦。咁所以變咗咧，我就買佢哋嘅產品啦。咁唔使 worry， 我會將 Gmarket 嗰啲 link 咧擺晒喺下邊，咁你自己有興趣你就可以去睇下嘅。咁嗱，佢個 set 嘢咧就係咁樣。咁所有嘢都細細支，有2支 eyeliner 啦，同埋3支 lip stain 啦，咁有唔同嘅顏色啦，咁可以一次過試晒。咁佢送咗一個泡泡添，我就覺得呢個 set 都幾抵嘅，好似8000 won， 如果我冇記錯。咁 anyway 啦，我會擺埋個價錢喺下邊，你哋自己可以去欣賞下。但係 so far 咧我就未用，但係我就好 excited，因為我見到佢呢個 packaging 真係超靚嘅。咁跟住咧就到 Beauty People 啦，咁其實我就冇諗住買嘅，但係見到佢哋買3支又減價咧，咁我就身痕，所以就買咗。係啦，咁呢隻就係佢哋嘅 Waterproof Gel Liner Pencil。咁買3支就唔知幾多錢嘅，咁我見到都幾抵啦，咁所以買咗。咁我呢3支咧就分別係咁嘅樣嘅。但係其實見到個外表咧，係咪覺得我買咗銀色、金色同埋粉紅色咧？其實唔係㗎，等我好快試色俾大家睇下，因為我自己都未試，咁我都想睇下佢質感啊，各樣嘢點樣。好快嚇！哇，呢支好靚喎。好，其實我就買咗2支黑色，一支好似橙粉紅嘅色，有少少金粉嘅。咁呢支黑色就係純黑色啦，跟住另外一支就係閃銀粉嘅黑色，同埋呢支咁樣咧，好似一個橙橙地有少少粉紅色嘅帶金色底嘅 eyeliner。咁我覺得呢支係奇靚。咁但係我就未用啦，唔知佢哋嘅效果如何，我會用咗再分享㗎啦。咁但係 so far 咧，我都覺得佢哋易畫嘅。講完化妝品就到護膚品啦，咁我都係買咗一啲嘢啦。咁但係呢個咧就好唔好彩係漏嘢，我未睇到佢喺邊度流出嚟，但係深屈佢係漏嘢啦。咁我建議大家喺 Gmarket 咧，盡量唔好買太水狀嘅嘢，佢哋包得唔係咁好咧，會漏嘢嘅。咁呢個就係 Etude House 㗎啦。咁之前我都有講過佢嘅 lip and eye remover 嘅，咁就係藍色呢一隻。咁我之前就有喺香港買開細支嗰隻，但係我就見到 Gmarket 有大支，咁我就身痕又唔係坐翻嚟啦，因為我諗住成日都用啦，咁不如買大支就好啲。咁但係深屈佢就漏嘢嘅，所以我要好小心處理呢一支嘢啦而家。另外咧，我就再買咗一個韓國嘅品牌叫做 Maison，係啦，我唔知真係點讀啦 Maison。深屈咁上下啦，咁佢最出名就係呢個 Snail Recovery Gel 嘅。咁我自己上網 search 過人哋嗰啲 review 咧，都見到 so far 用過嗰啲人都覺得 OK， 咁我就買咗3支。其實唔係特登買3支嘅，係因為佢做緊個 set， 佢冇1支咁樣賣。咁 anyway 啦，買咗3支，咁我就諗住1支自己用啦，1支俾媽媽啦，跟住另外1支俾個 friend 咁樣嘅。咁我哋大家一齊試咧，就試完我就會綜合個效果俾大家聽下嘅。咁但係 so far 我都幾 excited， 因為咧好似話係 gel 狀嘅。睇下而家開唔開到先，喺個 pad 度開會容易啲，因為佢貼咗呢個貼紙，咁啊好鬼難搣。咁佢嗰支嘢就咁樣嘅，係啦。咁我諗係 gel 狀啩，仲有個貼紙貼住，開咗佢先。咁擠一擠個 texture 俾大家睇下，係啦 so far 就係咁樣嘅咯。咁我諗應該都會幾吸收同埋幾好用啩。咁我而家推開個感覺都幾水嘅，咁我用咗就當然會再分享啦。跟住咧，我亦都買咗 It
Skin 呢一支東東嘅，咁呢支東東就唔係好多鋪頭有得買，咁我買嗰陣時咧就係兩支裝，咁有一支我俾咗我個 friend 用，咁呢支我嚟做乜嘅咧？呢支咧就係可以美白你嘅手踭、腳踭同埋膝頭哥，好似話妹妹都得嘅，咁咧係咯，點解要美白妹妹咧 ？anyway 啦，跟住腳嗰啲 ankle 嗰啲位置啦，或者係加拿大位，即係胳肋底位咧，都係可以嘅。咁咧我就好想試呢個，因為其實咧我膚色比較黑咧，我個手踭係都幾黑色㗎，咁所以變咗我就想買呢個嚟測試下佢係得唔得嘅。咁當然啦，用咗會再分享啦。最後一個 skincare item， 知唔知咩嚟嘅？係啊，而家咪好興洗面刷嘅。咁咧，我之前咧喺啲日本公司嗰度咧就摸過一隻係日本做嘅，咁咧就真係好 wear， 同埋我覺得佢啲毛好幼細，咁我 sort of 都有想買，但係我見到個價錢真係嚇暈咗，400幾蚊買個洗面刷，咁我唔會啦。雖然我好敗家，但係即係都要睇下個價錢係咩價錢，咁我唔會，咁我咧又唔會揾淘寶嗰啲喎，因為咧淘寶嗰啲嘢咧我係唔敢用我塊面度嘅，所以我就唔會去揾淘寶嗰啲啦。跟住後尾我睇下 Gmarket 咧就見到呢個洗面刷，咁咧應該就係 Made in Korea 嘅，係啦，因為佢全部都係韓文嘅，咁所以變咗咧我就想試一試呢個，咁我自己都未刷啊，等我刷俾大家睇先。嗱，如果你問我 Clarisonic 好唔好用咧？我自己覺得佢只不過係一個大啲嘅電動牙刷嚟嘅啫。我之前有一支，咁嗰陣時好 hit 嗰陣時賣咗，但係我 quite disappointed 嘅，因為咧我覺得佢個頭我仲係用 sensitive 嗰個頭嘅，我洗完之後咧感覺上好似乾淨咗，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個功效同磨砂嘅嘢一樣嘅啫。同埋我覺得佢洗我啲皮膚咧，唔知點解洗完之後咧，我啲皮膚可能薄啦，就會紅嘅，所以我就唔係咁中意 Clarisonic 嗰個洗面機器。咁但係呢個咧就唔同啦。其實我而家摸呢個咧，我覺得佢同日本嗰隻咧差唔多啫，係啊，都係好密同埋好軟嘅。咁我而家拍完呢個靚靚 video 俾大家睇之後咧，我就會開始用佢。咁我用完1個禮拜度咧，我就會分享噶啦。其實我都好期待，因為咧，我覺得佢 somehow 我會 buy 呢個 concept 多過 Clarisonic， 因為 Clarisonic 每支刷咧都係比較硬啲，但係呢個就真係好 soft， 我覺得唔會傷皮膚，同埋咧如果鼻位嗰啲咧應該會洗得幾好。咁我用完之後就再分享啦。其實我覺得 Gmarket 最引人入勝嘅地方咧係佢唔單止有護膚品、化妝品賣，佢仲有好多衫買啦，同埋好多 accessories 買啦。我今次咧就買咗2個 fashion items。sort of 係 fashion items 啦，咁衫我就仲睇緊，因為轉季啦，我就等佢轉咗季，我先至再同佢搏殺過。咁我今次咧就買咗呢對鞋嘅，我之前喺 Facebook post 過咧，就問大家邊隻色好，因為佢有黑色同埋有 beige 嗰隻色，咁大家都覺得黑色係襯我多啲，因為型啲，咁所以我就揀咗黑色嘅。咁嗱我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先。咁而家時下好興嘅內增高鞋啦，咁我度過呢個位咧係有4寸半嘅，即係我着完之後咧，我5尺7加4寸半，即係幾多啊？5尺11寸半。something like that 啦，其實我 math 唔係好叻，咁咧就咁樣啦。咁但係咧，我覺得高唔係一個問題，最緊要都舒服，因為其實佢係成個踭嘅。咁我覺得我着過1次落街買個橙，咁我覺得都 OK 嘅。因為通常我新鞋咧，我就測試嘅方法係咧，我落街買個橙嗰陣時咧，我就會着一着佢，睇下佢會唔會夾腳啊，會唔會唔舒服啊，會唔會行到唔遠啊咁樣嘅。咁我覺得都 OK 喎。咁跟住咧，我最中意佢梗係周到都係 studs， 仲有骷髏骨頭添，型爆。係啊，跟住呢個位咧，仲有 sort of 有一個好似類似假嘅牛仔皮咁樣咯，但係其實摸落唔係一個牛仔布嚟㗎，係啊。咁但係就有少少藍色，我覺得都幾型嘅。跟住呢條 zip 咧，其實係可以掹咗呢橛出嚟，但係當然啦，我覺得係黐翻埋會靚仔啲咯，就係咁啦。咁冬天咧着呢對鞋咧，着 leggings 嗰啲都會好型嘅，咁我就想快啲冬天來臨，咁我就可以開始着呢對鞋啦。之前我喺 Gmarket 咧就買咗呢啲咁嘅
accessories 啦，即係呢啲手繩咁樣啦。因為我自己比較中意繩嘅飾物，所以我就揾到佢係非常開心。唯一嗰間嘢有度唔好嘅係咧，佢嗰個圈唔係太大，即係如果你手係比較粗啲嘅話咧，可能會唔啱戴。但係如果你手幼嘅話咧，我覺得不妨都去睇下嗰間嘢，嗰間嘢係唔錯嘅。咁呢個就係之前買，咁今次我就翻兜嗰間嘢啦。咁我就買咗呢個，咁呢個係乜家科咧？呢個就係一個其實你可以當 accessories， 即係可以箍喺隻手度啦，或者可以愛嚟紮頭髮嘅。係啊，就係咁啦。有啲彈性啦，咁我等下箍喺隻手度俾大家睇下先，都幾型嘅喎。係啊，咁我就愛上呢個髮帶，咁咧所以我見到佢一有得買我就發咗癲，咁我就一 pack 買咗呢個5個嘅，咁有呢個 shocking pink 啦，我超中意，跟住有個灰色嘅 lace 啦，咁有個 classic 嘅黑色啦。有個 mint green 同埋有個 dirty pink， 咁我係超愛，咁同埋咧聽聞用呢個紮頭髮咧係唔會紮到有一個孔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試下。其實我覺得如果你翻學咧，我唔知你翻學譬如會唔會有啲頭飾嘅 limitations， 即係佢唔俾你紮啲其他色。如果你翻學，我覺得咁樣都好方便喎，你箍喺隻手度熱起上嚟咪紮起啲頭髮，咁我覺得都幾型，同埋幾有兩個配搭咯，你可以用嚟紮頭髮或者可以用嚟做手帶。好，咁其實 G Market 除咗護膚品、化妝品、fashion items 之外咧，仲有好多無聊嘢買嘅 stationery 啦。我今次真係買咗幾樣嘢，因為sort of 買到悶悶地啦，啲 skincare 同埋啲化妝產品，咁我都好 stationery 嘅，咁我就去睇下咧，跟住就睇出個禍來啦。咁我第一樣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呢個記事簿。咁我見到sort of 咧，如果我見到 Alice in the Wonderland 啊，或者係 Wizard of Oz 嗰啲嘢咧，我都係超愛嘅，我好中意嗰啲古古怪怪嗰啲嘢。咁我見到呢本簿佢係粉紅色啦，咁跟住我睇到佢入邊咧係一個 diary， 一個 organizer， 即係我哋叫咩 scheduler 啦，日本人就係啦，一個行程嘅記錄咁樣。咁雖然我知道大家都有 smartphone， 咁可能都會將嗰啲嘢 input 咗喺個 phone 嗰度，但係我就比較靚啲，因為我都中意寫嘢，咁我就會覺得有時有啲嘢揭下咧，我開心啲。咁咧佢呢個係好靚嘅喎，入邊係咁樣啦，好似成本故仔書咁樣嘅。咁跟住咧頭嗰幾版咧就會係一個monthly plan 啦。跟住再入邊咧就係 individual day plan， 咁我最中意佢咧就係有個 reminder 嘅位，跟住 and then 有一大格俾你寫當日要做啲乜嘢啊，或者記錄一啲你嘅 feelings 啊，咁仲有個公仔俾你剔咧，就係剔翻嚟嗰日高唔高興嘅，咁我覺得都幾得意。咁同埋我中意佢入邊有 colour 啦，你睇呢個巫婆嘅搞嘢，係啊，咁跟住佢有好多版，即係我諗係365版呢個 daily plan 啦，跟住後邊咧。佢就有呢個一啲 notes 嘅 section 俾你去寫翻你自己想寫嘅嘢啦，有一啲 list 嘅 section 啦。咁跟住最正咧，當然係佢有貼紙送埋啦。我係貼紙控嚟㗎，咁所以我一見到佢送貼紙咧就癲咗。咁嗱呢本嘢咧就入邊咧就冇寫定一個日子嘅，咁所以我就諗住2014年咧就開始用佢啦。咁咧佢呢個咧就送咗一個 calendar嘅貼紙，咁就2013 and 2014啦。咁其實我淨係會用呢橛噶啦，因為2013都過去啦就嚟，咁所以我就會用呢橛啦。咁我覺得都幾貼心嘅。跟住 and then 咧，佢有一個月份啦，呢啲咁樣貼喺側邊嗰度俾你啦，容易啲揭嗰本 diary。咁我覺得我都會用啦，呢個當然係啊。拍完呢條片我即刻去黐啦，係啊，好興奮。咁跟住咧，仲有呢啲貼紙喎。我唔知我會唔會捨得用，但係我心諗我應該都會捨得用嘅，係啦，都靚㗎，係啊，咁所以我就買咗呢本嘢啦，非常高興。咁一陣間我就會去玩㗎啦。先我咪話係貼紙控嚟嘅，咁我上 G Market 咧都買咗啲貼紙，因為真係睇睇下無聊嗰陣時咧覺得幾得意買咗，咁同埋望住呢啲有時都幾開心嘅，幾阿 Q 嘅我係。咁呢個公仔咧我冇乜特別嘅喎，因為其實我都唔知呢個公仔係咩嚟嘅，咁但係我覺得佢都得意，所以我買啦。咁就 Momoa 咁樣咧，應該係我唔知佢點讀。咁入邊咧就有好多張嘅。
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hobby 嘅 theme 啦，呢個係 party 嘅 theme 啦。咁見到佢個樣都真係非常之過癮。咁good morning 啦，即係啱啱起身啦，同埋一個 home life 咁樣嘅。咁入邊咧應該仲多啲，咁但係我就未拆啦。咁應該我就會用喺我本 diary 嗰度嘅。咁貼完應該個人都開心啲，望到嗰一日有啲咁搞笑嘅面孔咧，應該都會高興啲咁樣去返工，或者高興啲咁樣去拍片嘅。咁跟住之後咧，我仲買咗呢個 Help Me， 係啊。咪咪咁咧就冇啊，因為見到佢黑咪咁，佢個樣又幾靚咁樣，我買咗啦。係啊，但係呢個我唔知我捨唔捨得用，定係我諗住可能成張咁樣去儲啦，我未決定啊。咁可能都會貼下嘅。咁跟住咧，我就買咗呢個，你哋都知我好中意 travel 噶啦。咁之前如果有睇我 blog 嘅話，都知道我嘅大計係諗住喺 YouTube 嗰度做 travel channel 嘅。即係 sort of 一條 channel 啦，但係我會做 travel 嘅嘢，係啦。咁咧我就買咗呢個貼紙，咁就有唔同嘅地方。咁呢個妹妹咧就周圍去嘅。咁我見到譬如呢啲地方咧，佢都畫得好精緻，咁我就買咗。咁我買咗2 pack，呢 pack 就去第2個國家嘅。咁我都覺得 OK 喎，所以我就買咗啦。除咗貼紙咧，呢期變咗呢個膠帶紅，真係發癲！我都唔知我買咁多膠帶嚟做咩。咁但係我見到佢呢 pack 咧，somehow佢條條我都好中意。咁我見到佢一 pack 咁買算鬼數啦，咁我就買咗啦。咁我諗住我都會愛嚟 decorate 一啲嘢嘅，但係 decorate 啲乜嘢我未諗到。不過女仔都係咁噶啦，中意買咗先，跟住之後再諗愛嚟用嚟做啲乜嘢。咁呢個就有2、4、6、8卷，咁我就最中意呢個紫色嘅，因為我覺得佢有個 lace pattern 咧係非常非常之靚。咁當然下邊嗰啲都好 sharp 好靚啦，咁但係我就最中意呢個紫色。咁啊睇下我哋做咩啦？好啦，最 last 一個 item 喺 G Market， 我覺得應該你哋會覺得係最無聊嘅一個，但係我自己心窩我見到就唔知咧 somehow 好 inspire， 同埋都幾中意，所以我就買咗，就係呢個 Deco Travel World Map， 係啦，咁呢碌嘢入邊咧就俾咗個 World Map 嚟嘅，就係如是咁樣。咁咧佢有2個顏色揀，我就揀咗粉紅色。咁另外嗰個好似係藍色，我自己都未揭開嚟睇，我諗住揭開俾大家睇下夠過癮。哇，好型！哇，幾實淨嘅喎，其實。咁咧好簡單。我好驚整巢佢啦，咁所以我掹少少俾大家睇下，就係咁樣嘅。就係真係一個 world map， 係啦，咁就俾你貼喺個牆嗰度咧。咁跟住你想去邊個地方，可以黐住佢啊，框住佢啊，跟住 and then 你可以黐啲貼紙啊，擺啲 photos 喺隔離啊，咁嚟俾你 conquer around the world 嘅。咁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塊膠啦，我覺得佢係非常之貼心咯，因為佢知道。你貼喺個牆上面咧，有機會係整污糟呢張嘢，或者整污糟你嘅 decoration。所以咧，佢就俾多咗一塊膠嚟咧，就冚喺面嘅。咁咧，我買呢張嘢嘅原因咧，大家都知㗎啦。如果你有睇我個 blog，就係我想做 travel 嘅嘢啦。頭先講過，咁我就見到呢張嘢咧，我就想貼喺度。跟住 and then sort of 提自己我係要做呢樣嘢，同埋好好地去 plan 一下點樣去做呢樣嘢，點樣 make it happen， 同埋去係咯，去計劃一下啦。最主要係咁希望可以快啲帶到嗰個travel 嘅資訊俾大家啦，係 YouTube。咁呢個就 that's why 我買咗呢個啦。咁跟住咧，佢最正嘅一樣嘢咧，我真係超愛呢個韓國嘅 design 嘅。佢都係送貼紙㗎，所以係咪超過癮呢？但係當然佢係韓文，我唔識睇啦。不過我諗住亂咁貼，係啦。或者我揾啲識韓文嘅 friend 話俾我知點解啦。係啊，佢有送啲貼紙，就等你可以 decorate 個 map 嘅，等自己可以好 personalize 呢個 map， 就係反映你一生去過邊個地方。所以我就咁樣買咗嚟提自己，希望快啲做到嗰件事。令到大家可以快啲睇到我同我啲 friend 一齊去旅行，就係咁啦。好，今日 G Market 咧又分享完畢啦。其實如果你想學點樣 G Market 嘅話咧，我之前有寫過一個 tutorial 喺我個 blog 嗰度嘅，嗰個就係簡單初級版。咁你哋可以去研究一下。
咁如果你話唔係喎，我冇信用卡或者係我都唔中意自己買，因為佢係韓文，我都係睇唔明啦。咁你都可以揾我代買。咁其實我大概每一個月會喺 Facebook 度搞Gmarket 嘅代購啦。咁我今個月暫未搞嘅，咁你哋但係可以去我 Facebook 嗰度 join 咗 like 咗個 Facebook 先。咁到時有 update 咧，你哋就可以睇到。咁嗱，我冇所謂嘅。咁最好我就覺得你方便就自己買啦，因為其實送到去你門口係非常方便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唔中意咯，咁你揾我買都冇所謂嘅。咁嗱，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咁我試完晒所有嘢咧，我會再同大家分享嘅。好啦，拜拜。